情快活潑嘅音樂，帶點兒歌風情。我屋企有隻狗，佢個名叫黃韓韓羅羅羅。話說喺西方有個古怪嘅地方，叫做黃韓韓羅羅牙牙哈哈嘅國家。佢哋為狗嘅治療同我哋好唔同噶。佢哋要韓光關出產嘅韓去飼養佢哋啲狗，隻隻都特別強壯。好多人都慕名而來嚟買佢哋嘅狗糧。其中以亞克克國、肯國、新國、特國、能丹騰國等國，仲有韓室、色室國嚟嘅人真係最多。佢哋啲狗糧全世界都爭住要。佢哋嘅狗食咗呢啲韓，日日都精靈活潑，毛色又靚又光。聽講呢個地方係祖傳落嚟冇花架，所以隻隻都好似鐵打，跑得快又跳得高啊！其中以亞克克國、肯國、新國、特國、能丹騰國等國，仲有韓室、色室國嚟嘅人真係最多。佢哋啲狗糧全世界都爭住要。其中以亞克克國、肯國、新國、特國、能丹騰國等國，仲有韓室、色室國嚟嘅人真係最多。佢哋啲狗糧全世界都爭住要。而我哋講嗰隻叫黃韓韓羅嘅狗，就係出自呢個國家，係佢哋嘅特產。其中以亞克克國、肯國、新國、特國、能丹騰國等國，仲有韓室、色室國嚟嘅人真係最多。佢哋啲狗糧全世界都爭住要。見你亞克克國、肯國、新國、特國、能丹騰國等國，仲有韓室、色室國嚟嘅人真係最多。啲狗糧全世界都爭住要。頭先我哋講嗰隻叫黃韓韓羅嘅狗，就係出自呢個國家，係佢哋嘅特產。其中以亞克克國、肯國、新國、特國、能丹騰國等國。